今次係可以拍 vlog 㗎。嗨，我哋已經到咗泰國啦。你真係可以拍到 vlog 咩事嘅？我哋今次嚟泰國咧係要上呢個草藥學課程嘅。被 Cherry 媽知道添，我要出 vlog 嘅喎，佢冇可能唔知嘅。Cherry 媽，如果你見到呢段 vlog 嘅話，呢壇嘢唔係我跟開。咁今次我哋一個好短嘅 trip 嚟嘅，我哋係而家泰國時間10點半收咗工之後就飛過嚟啦。咁我哋4日嘅時候咧，夜晚就會走噶啦。講咧，其實我頭先上機嘅時候又開始唔清醒，因為我哋臨上機之前咧，拉飽戰鬥又懟咗支梅酒啦。我哋即係用10分鐘，跟住就懟咗支梅酒，跟住就上咗機。程機都係瞓到落機，而家先叫做清醒啲。你唔會開門啊？但係呢個原來我哋有露台㗎，你唔知㗎？我唔知啊！我專登 book 個露台，係攞嚟懟草用㗎，你唔知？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其實我對我哋今次個 trip 係一無所知嘅。哇！間房真係幾大，微波爐喎，出色喎。可以係寫份買嘢翻嚟食。我哋可以鴛鴦汽水，我要鴛鴦汽水，屌鳩！你睇個廁所，洗屁股㗎，洗鬼頭咩？本身唔係都已經咁。我哋準備呢個草藥學課程15分，唔知陣間佢會係咩樣啫？唔係咯，你陣間會靜咯。你上次都係坐咗喺度，坐喺呢個梳化失縮一個咯，跟住又唔出聲喎，就咁樣啦。係啊，Let's see 睇下今次會點樣。曼谷嘅第2日，尋日真係瞓得好好啊，係咪啊？哈姆太郎吔屎啊你！好意思講啊！我瞓覺啦，假地都係一個6點半起身返工嘅人。
係真係好好食嘅，係好好食。但係其實我哋本身嚟嘅目的咧係諗住佢係一個伊人天堂啦，即係我哋睇 reels 嗰啲咧就入到去就可以嗰啲，但係結果我哋入到去咧，可能我哋時間尚早啦，咁就唔係好多客人啦。食完飯咧，而家係6:03啦，咁我決定要去按個摩先。我哋第一杯泰奶。我70%。係啊，我嗌咗70%嘅糖。不過咧，一杯合格嘅泰奶咧，其實應該係100%嘅奶。我欣賞佢茶味夠濃埋。一杯係唔夠嘅，所以我哋都係去買多咗杯泰奶沙俾。